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阿樂玩呢個二人行嘅生存，係啦，咁又係同阿白翼啦 ，hello 啊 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白翼。喂，講埋你個金句啊，我係白翼，幻影，同埋咩啊？我唔係白翼，我係幻影嘅雪之幻影，但係我係龍王，改咗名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入下村莊行下先。誒，呢度多條友喺度喎。啊，唔好劈我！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嘅特別嘉賓 Daniel，佢冇 skin 嘅，所以唔使叫佢剝裝。Hello 啊 Hello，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呢，上集就話到我哋搭咗嗰個島噶啦，已經嗰個標係喎，我翻去 research 咗啲嘢咧，過嚟啊！我發現咗地下呢度有啲嘢，過嚟啊！跟我嚟，大家跟我嚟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哋今集就掘礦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嘛？咁我好啊！咪冇嘢掘嘅啫喎，其實。有路軌啊！有路軌啊！我哋玩卡車。啊，邊個要？你要唔要個稿啊？我翻去俾你，翻上去俾你，阿 Daniel。OK， 點上翻去？上翻去嗰度咧，係咪啊？你上翻去嗰度咧？喺呢度掘開有冇嘢㗎？喂，有嘢呢度，喂呢度有嘢。啊，冇阻住先。繼續掘，可能有嘢。哎，有嘢，礦洞啊！喂，除咗蜘蛛嗰度嚟咋？唔好拆，我哋拆唔拆蜘蛛？唔拆蜘蛛，咁我上去。冇住，上到呢度，Danny。呢邊，我上去，我筆啲水。呢度啊！嗱，我講呢度，出嚟啊！喂，阿邊個過唔過嚟啊？OK，封翻佢。上嚟啊喂！哇，咩事？邊個？你做咩啊？你想？做咩事？漏水嘅？我知你想做咩。喂，你係咪想谷晒啲 spawner 過去啊？唔好理啦，上嚟先啦，我哋繼續冒險啊！喂，阿 Danny， 我同你去拆陣怪先好嘛？過嚟啊！哇，呢個怪。咩怪嚟噶？哇，我哋望住佢點樣俾鐵人打算啊？冇嘢跌嘅。冇咁，呢度下面好多嘢跌，好多嘢跌㗎，呢度下面啲怪。俾我封住咗，因為啲村民咧跳落去。我嚟咯。劈到我啊你！我冇血啦，俾劈到。OK， 嗰個雪球可以用㗎，我記得。可以用噶。係。轉咗出嚟。出嚟㗎你。哇 ！Oh my god！ 個雪球好勁喎。係啊。個雪球 OK 啦，但係我唔用雪球，我用鑽劍。我幫你買把劍啊，過嚟。OK， 過嚟啊！跟住個拆怪場啦，得啦，我筆啲水。我有水啊！呢度上翻有啲複雜，出嚟先。你哋會唔會拆怪㗎？等翻先。得翻兩格血咯。我哋上集冒險啊，去嗰個島。我哋今集冒險啊，去嗰個島。特別嘉賓就嚟死啦！我幫你啊！知道殺我。幾好啊！我呢啲有善心。封你 V 啊！哎呀，唔好打啦！其實嗰嚿嘢真係好好票。喂，你唔係落，你真係諗住拆㗎？咁樣咯。呢度出唔到水啊？你點解要出到水嘅？我發現咗左我老姐死嗰把劍仲快過嗰個雪球咯。
打你個雞！整緊嘢，整緊嘢。OK， 咁樣。咁咪可以用弓箭係咁樣拆咯。你都爬到出嚟喎，半格都爬到出嚟喎。你點樣落去啊？打佢！有怪啊！個怪俾 Jason 殺咗啦，我成套裝俾你爆咗咯。唔緊要啊，你我過嚟，塊套裝俾你爆好掂咗啊！俾你啊，過嚟啊，用住先啦。隻怪套裝俾你整爆咗啊！王者神阿邊個？我哋去第二邊啊，去嗰邊啊。你有冇火把？準備火把先。咁熄滅的金色之劍仲勁過嗰個左路仔死咗份咗。OK， 我哋入去食翻，睇下啲鐵燒完未先。其實我哋 off camera 都三下太一隻怪。睇你哋啲神裝有咩？你搭裝都是神。咁唔係保存住啫嘛。不如阿邊個阿拜力，係咩啊？不如我哋揾鬼一日用咗啲神裝咯，用咗嗰啲皮革裝。咁點解我哋唔去晒其他島嘅咧？其實咪去搭咗一個咯而家。咁我諗住去噶，但係我要有火把咯。超啲怪好 OP 啊嗰度。就話頭先喺嗰個超文屋度開咗個箱。個箱度有好多嘢。阿拜行啊拜。一嚿鑽石。好啦，你哋係咪需要一個鑽石磚啊？我哋攞咗啊！哇！咁咩甩西？唔小心啊 ，sorry。掘木。瀝瀝地。哇！好多鑽石咯，邊個有鐵鎬？我哋行嗰邊啊！我哋行呢邊啊！俾鐵鎬我啊！我想掘礦啊！邊啊？做咩殺埋我啊？特別嘉賓要死啦！特別嘉賓死咗2次咯，一次 Jason 號，一次就係白翼，唉。扮影啊，對唔住，喂，好多。保緊你。龍王。喂，做乜燒樹啊你？你做乜燒樹啊你？停手！燒樹出嚟啊！唔係，我哋燒咗啲樹都幾好玩，好唔好啊？好正我覺得燒咗啲樹。燒樹啊！燒晒啲樹。我想掘礦咯。咁你掘咯，我哋分工。不過如果你想出多啲場，通常都係打怪，因為我喺不停打怪。哇！有隻喪 B 癖啊！鬼有啊！變態噶！我着寶啊！打到啊！我見到你嚟幫你。搞咋？特別嘉賓已經少咗喂，有豬人。特別嘉賓少咗真係有隻豬人喎！死啦！又爆啦啲裝，唔得！我要合啲鐵，我要合鐵裝。我有鑽石磚咯，頭先喺村民間屋度偷咗。我偷村民啲日用品。阿邊個俾我哋整個垃圾桶？我唔係垃圾啊！唔係啊，我哋有冇垃圾？冇用眼啊！有冇用啊？有用眼啊！我見到下面有用眼，真不？後有超多喇叭，救命啊！死唔去，俾神死唔去啊！打咗佢死為止。喂，保我，整緊嘢啊！喂，我整緊嘢啊！整嘢都俾人打。跌咗落去啊！污染我不用啊！我不拉法，我不挖法，快！哇！又要死啊 ！OK， 畢咗。OK， 我哋翻去整垃圾桶可以。勁多 creeper！嚟緊。不如我哋自從下集開始咧，記錄我哋死咗幾多次好冇？成就嚟噶。
我想問咧，邊個開咗門唔關門？唔係我。喂，唔好整隻豬啊！隻豬唔殺得㗎，成就嚟㗎。我想要個附魔台啊！我而家見唔係喎，我要 lava 喎，我哋要唔要黑曜石啊？食蜘蛛啊！哇！我打咗隻 skeleton 打翻嚟一把弓喎。我都有啊。你哋得8粒鑽石㗎咋？我哋攞嚟合晒嘢，你唔見我哋身上好多鑽石嘅？我哋全部用具都係噔噔噔噔噔噔，望下 Jason。俾我。噔噔咁咪打爆咗噔，頭。喂，我頭先喺村民屋度偷翻嚟。Daniel，我頭先打劫咗個村民。俾我啊！我頭先打劫咗隻村民，哇！隻村民件衫都俾我除埋。你用我就拆咗你屋企，拆你屋企，打我真係打我你！哇！打我狗蛋就打我。哎呦，唔知邊個燒死咗。我哋個狗咧快啲啦！我哋去嗰個島度探索下有冇嘢掘啦，個 call 啦我要我剝咗lava未啊？畢咗啦，整垃圾桶。不過你等我陣，我掘埋啲鐵先。有紅石先得㗎。我有12粒綠寶石咯，頭先打劫咗隻村民。喂，Jason 可陪我啊，陪我呢度。Jason 可過嚟。我諗到我想紅石啊，用同村民買啊，村民有紅石買啊，咁見到。係喎。我想整個鑽石鞋啊，用7粒綠寶石換個鑽石鞋，換唔換好咧？你10個綠寶石換一粒10個綠寶石換咩啊？我一掘就掘到鑽石喺我屋企隔離。唉，神聖的雞仔，衝啊！我整個焚化爐出嚟啊！我見到隻豬要殺咗佢先。阿豬啊，睇呢個有冇名嘅先，冇名殺得。我想換隻鑽鞋咯，我攞我嗰12粒綠寶石。你自己整啦，我哋都係自己辛辛苦苦儲翻嚟。錯位添。整咗粒綠寶，整咗隻鑽鞋咯，正啊！ OK。我第一個係韓句。係我啲嘢食，馬鈴薯。我想帶去沙漠島咯，其實。唔爆住啊！鐵尖點整嘅其實？鐵磚要好多鐵嘅喎。你都夠啊！喂要鐵磚又有鐵嘅喎。阿伯亦幫爭我邊個鐵喂磚？阿伯亦幫我上同阿 Dicky 講拍緊片啦。我想買石中劍啊！我話唔得閒你去得㗎，好鬼煩。喂，買唔買？我想買石中劍喎，買唔買好咧？你過嚟啦，屋企有劍啊！講咗啊，Jason。不心傷人咯，唉。你幫我叫埋晏啲，佢晏啲先過嚟啦。晏啲嗌佢。救命啊！有隻蜘蛛追住我。快死啊！得喂，喺度整咩啦？喺度整咩？佢問你幾時啊？問幾時啊？晏啲咯，唔使理佢。你知啦。我都唔知幾時會答。我合咗個鐵尖喎，放邊啊？放呢度咯。講完啦。我殺咗3隻小牛啊！係啊，你合個鐵尖出嚟做咩啊？我殺咗3隻小牛，其中1隻牛。可以修復嘢㗎。我殺咗隻牛有5個牛排㗎咯，個牛肉咯，唉，得滯，又不解釋。唉，唔好理啲礦物住啦，封晒先，阻住晒。我整啦。喂，你哋有冇咩嘢要修理啊？冇。冇啊！我整咗隻鑽鞋咯，頭先。我而家去掘礦。你有附魔書咩？即
即係收你啲嘢，例如你個劍嘅位爆，咪收你咯。點收？攞嚿金，攞一嚿唔金係要兩嚿，就收你。唔係要點即係點收？唔記得咗點收。你有冇咩就係喎？有金裝，啲金裝要唔要收復啊？收晒，合晒。我而家去掘礦啊！掘翻嚟啲礦物唔會分俾你哋嘅，哈哈。我哋都大把礦啦，使唔使？鑽石啊！我哋成幾十嚿鐵磚。你哋成幾十 set 鑽磚，好神喎！幾十 set 鑽磚喎，你又哇！我只可以收復咗一個裝咋，其他收復唔到啊，對唔住。唔緊要啦，咁OK， 首先用嚿圍欄嘅嘢，類似圍欄嘅嘢啦。再用呢個然後我攞晒啲經驗瓶先，我有用。我去買啲經驗瓶，借我自己。我掘緊鑽石。我去換啲紅嘢石有咩用啊？紅石俾阿 Tony 唔係俾阿 Jason 好唔該。俾冇啦，又關我咩事咧？阿伯爺，做嘢啫，上翻嚟先啦。邊個講嘢啊？頭先人咯。OK， 暫時應該就唔使。喂，附魔書點整啊？請問？附魔書你用一本書，用普通書附魔咯。哎呀，我唔係附魔書附魔台點整？講錯嘢啊嘛。附魔台用黑曜石咯，同書咯。咁我買啲書架翻嚟先啊，咁嘅話。係啦，咁我我有青金石喎，邊個我要揾 lava 黑曜石啦。買幾多個嗰啲咩啊？書16個一本夠噶啦嘛，我唔記得咗。阿 Daniel 喺嗰度。 16個書架，咁就可以附到30咧。咩啫 Jason？你又話唔想掘嘅？我睇到啲好特別嘅嘢啱啱經過行開，綠寶石啊！睇到好多鑽石喺度。有鑽石。呢度不嬲都有好多鑽石噶啦，我自殺翻去嗰度仲多鑽石。哎呀，跌死咗！哎呀，想死咗算。鐵對我嚟講係冇用嘅喎，要鑽石。我係唔要鐵同金嘅咯，我真係要鑽石。咁有主人喎，大佬嚟嘅呢樣啫，原來。怪之得我唔夠挑咯，原來大佬嚟嘅。換大佬啦，我諗係呢個。細佬唔夠挑，唔係呢個一定係大佬。哇！我揾到7個書架翻嚟咗，我哋得翻4個綠寶石翻嚟啦。唉，你有黑曜咩？買定先咯。我而家有11個綠寶石咯，掘到。喂，咩事？咦，真係苦力拍咯，跟住落嚟。哇，好多 diamond 啊！而家已經有29嚿。我又獲得成就啊！又係呢個麵包超人。啲成就放咗篤屁。成就唔好咩？不過係，我去放啲 lava 先，我去揾啲 lava 先。嗰班
現咗我哋好近雪嗰座島咯。其實點解我哋唔去咧？因為搵 lava。因為我哋諗住揾 lava 先嚟呢度。雪嗰座島可能有 lava 㗎。係啊，我哋有規，我哋有行程噶。你冇行程唔關我事啊。你陣間要去邊個？我哋遲啲會去嗰個打塔嗰度，即係個底打塊塔底嗰度。啲鐵多都唔想掘。你哋幾時先去三個神殿啊？唔知啊。最尾嗰扎。冇啊，最尾都係去中介嗰邊啊。你有冇 lava 而家？冇啱，唉算啦，喺垃圾桶喎。霸氣怪物塔，又睇下先。唔好啊！你會死啊！你一去一即死啊！信我諗住開個箱啫嘛。攞咗啦，啲嘢好勁，虐殺之劍都冇嘅。攞晒啦嘛。拆咗個山怪嗰個嘢先。喂，拉花放去邊啊？拉花放去邊？我拆咗咯唔拆得噶。點解啊？個場個地圖 set 講明規則噶，唉唔聽規則玩地圖亂咁拆。你哋夠膽拆啫？規則唔拆得噶。擺翻啲廢物。神聖之母。盾體。唉，放咗佢先。王者快牌，我要王者快。我有成套王者裝啊！俾晒佢啦，唔該，唔好攞咁多。王者之父。唔緊要，佢自己去拆翻啲翻嚟啦，幫我哋。而家去拆怪先。喂，你而家見到我哋嗰啲，你見到我哋而家你翻我哋屋企咧，會見到勁多金蘋果噶啦，我發現。你唔係用晒啲金嚟咩嘛？算啦，橫掂。好多綠寶石啊！橫掂啲金都冇咩用，除咗整好佢。金得翻17嚿咯，金。我拉花桶放喺邊隻講啦。你見唔見到裏面有個窿啊？垃圾桶嗰度，窿裏面嗰度有個窿仔，你見到未？跟住有兩個控制缸喺度。我陣間會改咗佢噶，不過你等我陣。我哋今集去沙島不如。我唔想去沙島。我自己帶佢先。我比較想去沙島。我想去嗰個整啲 TNT 翻嚟。已經唔好去沙島啦。下集先啦。下集我唔喺度噶。好啦，下集啦。喂 ，Jason，我下集好似唔喺度噶。我冇諗過下集去咯，遲啲先啦。我想爆咗嗰個類似勇者之塔嘅物體先。你見唔見到有個類似勇者之塔嘅嘢？邊度啊？霸氣怪物嗰座塔咯。你喺 spawn 點，即係死咗之後 spawn 點咧，你對出就見到噶啦，應該。我掘到咁落都唔死噶，我想死啫。我掘到 lava 咯。原來想死都好難嘅，睇下。我見到好多 lava。哇！終於跌咗落街啦，好嘢！又搵跳梁咪得咯，廢柴。咩啊？你都掘緊礦啊！我去咗 Enderman 啦。你俾成堆怪圍住嗰陣時，俾殺死咗 Enderman， 自殺咯。OK， 合多個用途先。邊度啊？邊度有怪物塔啫？
我覺得紅石我咯，帶你去多陣。喺邊啊？我 spawn 點啊？咪我有超多紅石。呢度咯，呢度嗱呢度。拉把衝到嚟我嗰度啦。你做乜開住門啊？見到嗰度有座塔啊？嗰座行啦而家。唔啊，而家唔去住啊。我錯，對唔住。喂，有 Enderman。哇！咁我哋整齊裝備先啦。我而家有好多裝啊，我有好多鑽石。我哋整齊啲裝備。好啦，我哋合齊我哋所需要嘅裝備。呢度唔係嘛？又玩咩？這個雪球做咩啊？冇嘢啦。好啦。OK，合鑽石。你有冇鑽石磚？我真係要紅石。我覺得超多鑽石咯。啲翻嚟啊咁，快啲翻嚟！我算啦，必殺技我有啊，仲俾我。我就要個紅石。轉裝啊！真金石冇用㗎，等晒佢先。合轉裝，我有火把啦，準備整啲火把嗰啲先。我而家掘緊最尾嗰啲鑽石，我而家搶緊去掘。快啲掘啦！我哋旅程開始。爭少少就掘晒所有我仲未知道呢個鑽石。萬惡之星有咩用。仲有一粒街紋啊！快啲翻嚟啦！你掘啦！喺邊度有啊？我點知啫？你話嗰度有粒 diamond 啊嘛？我有好多單文，我有34粒。開門啦！死人啦！好多怪。將隻牛仔咪豬仔入咗嚟喎。掘完我跳落街先。OK，我哋等呢招，等招做啦，冇嘥時間。我仲一個 diamond 咯，好明顯。係有 diamond 啊！快啲請交出 diamond 一粒。過啦，快啲！有槍法。你搞到我浪費咗啲嘢啦！你做咩？你整咗啲冇用嘅嘢出嚟？唔係啊！哇！我哋好唔好用啲垃圾整啲冇呢個垃圾桶冇用喎，我發覺。將啲錢。緊要啦，就咁啫，就咁啫，就咁先，唔緊要啊！喂，仲乜？喂，啲人，我哋每人帶定一粒金蘋果啊！係啊，附魔嗰啲啊！我攞緊一個，OK 行得。OK 你攞。哎呀！哎。Daniel，你仲有冇鑽石啊？你仲有冇鑽石啊，Daniel？我都冇啦。啲毛好似有。哎，我哋個個都 show 個頭出嚟咁咪得咯。行啦。得啦，就咁。咩？殺咗 Enderman 先。冇嘢點。我呢個唔係普通嘅頭嚟喎，保護 IV 喎。跌咗，佢有跌咗嘢，跌咗嘢。我呢個頭係保護 IV 喎。喂，你睇下，你過嚟睇下。喂，我搏下一搏。哇！有一隻雞仔，你睇啲啲，係咩？ OK 呢度，咁我哋要，我有火力拍，有火力拍。哇！咁我哋要，爆咗搵人攞水先，搵人攞水先。第一件事搵人攞水。好啦，由呢度啦。喂，唔好衝住啦，唔好阻住我。搵人攞水，唔使攞啦。擋住啲支塔啦。
我哋點我而樣越大？家去緊嗰度島咯喎，嗰度就有好多個箱。笨蛋，我而家去攞水， OK，課水，攞緊啊！有個傻仔落咗去啦已經。點解你哋唔跳落去個水源度咧？咁你點上翻嚟咧？又係跌死落翻上啦？嚟咯。係咪跌翻上嚟啊？你點游上？係啊。我跌死啊嘛，咁我而家 set 啲嘢先攞陣。水啊嘛，邊個？上到去啦，我已經。咦，等埋啦，唔好咁久啦你，成日都係咁，下次唔揾你爬啦。咩啊？我都唔係成日都係咁叫你哋跳落嚟，跟住我你就唔落。有 creeper。我唔中意跟。咁多隻怪嘅？因為我哋玩緊困難好似。我都有隻迷你龜牌。就係到嗰度。裝啲炸咗落街，不得死咗落街咯有人。到我翻嚟啊，翻緊嚟啦，我翻嚟啦。邊個射我落街㗎？仔唔好死啊！唉，算啦。下段片等幾時再拍啊？冇咩㗎，我落啦，落得。跌死唔係呢咗，度㗎，跌死咗。OK。仲要搭去第二度㗎，唔止呢度㗎。行。OK 呢度，入口喺呢度，入口呢度。好啊，咁多位準備好未啊？等我回血先。食金蘋果。食豬嘅點解？唔好食住。我哋唔好入住咯 ，Daniel。你俾咩啊？又有豬啊？你冇命？你呢度咩嚟㗎？喂，有箱攞。我正啊！咩嚟㗎？負三。有個黑心商人啊！有把鐵劍不死黑星。怪乜得漏？怪乜得？喂，有金裝攞，我打嗰啲嘢跌翻嚟，咩霸氣之星啊？咩合個咩果啊？喂，六大神器，喂，終於有個六大神器啦！我哋之前嗰啲唔係神器嚟噶，喂。大翼，你邊啊 TP 過嚟啊？整緊嘢。過嚟先，好緊要。我哋原來一直都冇呢個神器噶，呢度終於有嚿神器。俾我睇睇下個村民。六大神器嘅果我換呢度啲嘢仲值錢咯。睇唔到嘅。唔好打佢啦，我整緊，我換緊嘛，唔好成日低能啊！哇！鐵枝基本果喎，哇，正啊！一把普通鐵劍加3嚿嘢可以換到。換咩啊？借睇下。有冇轉到？得鐵嘅啫喎。係咯，得鐵布。我要翻去。都有好多綠寶石。翻去整一整你啲嘢。我整鐵劍先。嚇你唔係換嘛？係啊，封你 IV 喎。封你 IP 咩？我唔知點解喺地下執到啲嘢咯，啱啱拎一拎之後伸出有啲嘢。封你 IV 燃燒熱嘅條二喎。朱生開過嚟啊！我執其實你，我覺得嗰把嘢勁過我把轉劍咯。你睇下呢把咩嚟嘅？喂，你睇下呢把咩嚟嘅？啱啱唔知點解拎一拎機咧，睇下有呢把嘢喎。有出嚟俾我啊！俾翻我嗰陣。佢有六大神器啊！咩嚟㗎？俾翻我，俾翻我。你睇下 Jason。喂。太 happy 啦！俾翻我一陣，我拎機拔出嚟嘅超實，拔出嚟嘅啱啱冇啊！瞬間拎機拎下都跌咗嘢出嚟，真係我冇啦。殘咗先。俾翻我啊！俾我 ！Give me！Give me！我幫你手把嘢。咁狗嘅，兩個為一個，鏟咗啦！你不出。掉咗佢啊！掉咗佢！掉咯！即
啲骷髏有鐵劍嘅，砸咗一開波嗰啲骷髏咯已經。係咪打㗎？打緊啊！啲骷髏見到唔好打住落，你係咪聾㗎？佢頭先冇講。下次真係唔同你拍。啊！都話未得咯，跟住又自己。試下睇下，點知對門閂咗咋？喂，阿伯洗。我冇入到去啊！我冇入到去。抌咗佢咯，我哋自己儲過一次。係嘛？係嘛？哇！咁我哋喺呢度攞啲頭盔過嚟啊！唔攞，好啦，行啦，佢都咦阿 Daniel 自己去入咗去。咩？我唔喺裏面喎，我都唔喺裏面。咁入得去未咧？我頭先都唔喺裏面。咁我問你喺咪裏面，你又答我喺裏面。我頭先入咗去一陣啫嘛，又出翻去啦。我整噶。準備好未啊？好啦，行到。有人，快型唔好整嘢，係封住先。八卦陣 ，OK， 上。對面嗰層咩嚟㗎？變緊大佬，跌咗一隻，再射自己有啦，死啊！快啲射佢啦！哎呀，佢要行翻嚟咯。P 啦，錯。OK， 唞陣先。OK， 食金蘋果。上。Let's go！ 哇，超多隻車！上咗過嚟啦！封嘢先。封咗。要呢啲要封埋側邊嘅 ，OK。上得未？得。Keeper 都有嘅。Good。我幫手。跌唔跌箭？有冇人跌咗嗰條箭啊？唔好上住，整一整啲嘢先。OK， 上啦。我都唔知。個 point 就係要引爆你。入晒啦。OK， 仲有嗱，最後大佬啦，準備好未啊？上啦。金蘋果先跟住。哇！做咩打落去？我冇打落去。我大佬真係大佬，喂變態，引爆隻飛拍，我快啲搵人封嗰啲嘢去，打啲佢都跟裝去，封嘢啊喂，我跌咗執晒未？哦，阿 Daniel 執晒。再封咗啫，嗰邊我要封。好難打啊！喂，嗰邊不停差啲封到。哇！隻隱形咧，邊啊 Daniel 頂住，你仲有咁多隻㗎？都唔係大佬嚟嘅咩？我知咁多隻大佬，所以問。乜打我啊！死啊！唔好開雙住啦，幫手封入去啊！打跌咗隻大佬啊！喂，陣間擺翻啲。Daniel 顧住執嘢，唔幫手。屌狗啊！擺翻佢。我頭先打咗好多隻咯，封印咗2個喎。我封印晒嘅，呢兩個嘢都係封印㗎。佢啦，喺度攞走。仲有咩啊？喂，一人2嚿金蘋果附魔過嘅。公塔證明，我 keep 啦呢啲，我有好多證明啊。喂，一人攞2個附魔過嘅金蘋果先啦。攞咗啦。跟住其他嗰啲揾而家我哋封邊度啊？揾一個人 keep 晒啦。喂，我唔夠我位啊！ keep 晒啦，唔好爆住。OK， 是但啦。我哋去換嘢咯，換神器咯，全部人。OK。我想要嗰個咩喎？有冇人換唔到神器？我換唔到。我換唔到，打多次，刷多次，咁我哋刷多次啊，等陣。咁我哋就交叉多次。係啊，淨係放大佬出嚟，其他嗰
其他嗰啲唔好放。嗱，準備啦。好變態啊！嗰度啲嘢磨到套戰裝，扣咗一半我去狗咁滯啊！ OK， 準備。等，準備等，有怪噶啦。係咪太光啊呢層？咁我其他都會出嚟嘅喎。喂，出咗，打佢，快打佢！我封翻先，封翻先，跌咗未？執咗未？跌咗，執到把劍同埋鞋同埋裝甲啊！專子成套裝執晒啦。冇執到成套啊！我執咗條褲，執咗胸甲同埋頭咯。你唔好抌出嚟啦！係啊，落緊佢啊！搵人捉到把緊佢啊！附魔噶？唔係。OK， 喂呢度靜光啲。OK， 我哋攻塔完成啦。我覺得今次真係特別耐咯，拍得。死啦！有排 upload。喂，我哋，喂，你冇病啊？喂，咩嚟噶？咦，我背包。咩嚟噶？幫我 keep 住啲嘢先。OK。我啱啱咁樣直接向下過係啱嘅喎，發現未啊？去啱啱嗰個位度換嘢啦，全部人換。咁我哋終於有第一把神器啦。係啦，我哋之前講嗰啲神器原來全部都係廢話。死啦！我唔知啱啱嗰個島去咗邊喎，啱啱嗰個村民嗰個係邊啊？搬完嚟啊，伯爺。你哋喺邊度？咁簡單啊！俾我換啊！我要換啊！俾我換先啦，排咗隊㗎，陣打尖。喂，我換到。喂，你俾一個公塔證明我得唔得？係啦，我乜都冇講過。喺嗰邊換嘢。我多咗一套嘢啦，啱啱。勝利寶劍。要用公塔證明啊？我講首先每人一個公塔證明。唔使，你直接去嗰個咩得㗎啦？我講你直接去求其打啲嗰啲總言之要整到一個咩嗰個叫咩啊？接住。OK。Daniel。我要公塔證明啊！每人一個啦。我換咗先，唔該，我換咗先。我過去啊！我啲裝可唔可以換錢㗎？換唔到嘅。第一把神器我都有。好，快啲啦，Jason，我排緊隊嘅。不過我知啊。好嘢，換咗神器咯。到我換啦。唔係，其實我仲可以，係會冇得換咗咁多個。其實我都可以殺咗啲鐵巨人，佢換其他嘢出嚟啊。喂咁呢啲，咁我哋呢啲冇用嘅裝點算啊？咁 OK， 我翻 spawn 先。只係六大神器，撲滅神島，話全個人廢啦。有套裝飾喺度。早啲攞呢個嚟掘鑽石啦，真係。我哋攻塔攻咗，我哋呢個，但係我哋而家先至得一個神器啫喎，我覺得我哋有冇搞錯？而家先得一個神器。邊個叫你哋唔攻到啫？唔係攻唔攻到嘅問題啊，係即係，好嚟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完啦。喺怪物塔簡介，好多怪啦，一齊一齊，好啦，完啦。哇！我要走咯喎，我要走喎。好啦，我哋完啦，去梳化度坐啊。Daniel 第一次坐梳化。邊度係梳化？呢度梳化。除晒啲裝啊先。啊！你擺晒落箱未啊？你擺晒落箱先啊 ，Daniel。點解啊？用啊嘛，我哋要有陣時。咦！我攞到個皮夾褲啊，保護 IV 喎。你換。點點？嘿！
我放咗喺呢度。八爺，我而家落去買嘢食，唔好密我喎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哋行走啦。咁我哋完啦喺度。哇！我今晚先翻喎，你哋今晚拍唔拍片啊？唔好問住。拍，好啦，咁中意就 like 啦，同埋訂閱啦。咁我哋咁多一齊拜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唔好再打我啦，我打死你。